介紹俾你好冇啊？你過嚟先啦，你知道有嘢食咩？話說我啱啱整咗個雪糕俾小姐，因為今日契媽一早就出咗門口啦。咁返到嚟嘅時候 Coffee 好乖乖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早咗俾 Coffee 食嘢，因為其實我好早出咗去啦。咁樣呢，今日又好乖喎，咁呢就驚佢夜晚肚餓啦，咁又當係獎勵佢俾甜品佢食啦。咁啱啱就係整咗呢個士多啤梨雪糕，跟住小姐啱啱就係一路望住契媽整，佢就知發生咩事啦。而家不停喺度掠，啱話要食喎，咁所以我就做一個簡介。好，小姐，你知唔知道呢個咩嚟㗎？知唔知咩嚟㗎？一陣有得食喎，好冇啊？食蚊蚊，好冇啊？Coffee今日係咪 good girl 啊？你望咩啊？呢個唔係嚟㗎喎。Coffee成日望上張台，因為契媽啱啱就喺張台嗰度搞個雪糕啦。你望住張台冇用㗎，未夠鐘啊！夠鐘就俾 Coffee 食好冇？契媽唔呃 Coffee 㗎噃，好冇啊？一陣俾 Coffee 食雪糕好冇啊？係咪 good girl 先？大家睇下幾好笑，小姐就係不停望住張台啦。